OK， 好啦，事不宜遲啦，即將開始，每人有兩分鐘嘅開場演說，我哋先交俾一號嘅黎敬輝。係，大家好，我係黎敬輝。咁係九龍東立法會選代表大專2012嘅。咁其實好多市民都其實有個疑問，點解大專即係我哋呢班大學生會今次行出嚟要參加補選咧？其實都係為咗我哋要啟動我哋今次好重要嘅公投，令到市民可以真係可以一人一票嘅呢個方式嚟表達佢哋對政制嘅訴求啊，嘅意見。咁大家都好清楚，我哋今次就係要落實呢個盡快落實雙普選，廢除功能組別。因為我哋其實大家都明白到，功能組別係議會上佔據咗一個好重要嘅權力，佢可以透過分區分組點票呢個方式度廢除同埋否定咗好多政策嘅一啲惠民政策嘅一啲法案。所以咁我哋可以引個例子，例如會購領會。咁其實大家都明白，領會令到我哋佢哋管治即係佢哋個管理呢個商場質素日差，同埋不斷抬高呢個租價，令趕走好多小中小商户。但我哋亦都冇辦法能夠議會呢個能力做嚟廢除領會。所以我哋今次行出嚟嚟參加補選，最主要原因就係要廢除功能組別，以令到我哋基層生活得更加好。另外，我哋就係要破除大家都覺得就算我哋廢除功能組別，咁呢個只係一個開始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喺政府架構上其實已經培養咗一個係只係有利於政府嘅一個制度。例如點解我哋要？但係政府點解要設定公開支嘅總額唔可以超過本來生產總值嘅 20% 咧？咁係咪咁樣不但限制咗佢哋一啲公共政策嘅實施，反而令到我哋反而令到佢將好多公共設施外判啊等等嚟有嚟咗好多唔同嘅大商家。咁所以我哋更加要盡快落實雙普選，我哋要真正建立一個真正對民意嘅政府同埋立法會。所以我哋希望大家一定要在5/16度出嚟投票，支持大專2012，撐普選，撐公投。我哋要破除官商勾結，踢走功能組別。多謝。多謝一號黎敬輝，跟住二號梁家傑。各位街坊、各位朋友，政府出咗呢個2012嘅方案咧，就話叫我哋一定要向前走，但你唔知道走去邊，等於你上車。但係嗰架車唔知道開去邊個總站嘅，我恐怕呢個未必係向前走，而係會誤入歧途。你淨係諗特首選舉，佢而家加到150個先係有效提名，但係同2005唔同咧，就係而家佢唔係加曬420個民選區議員喎，佢只係75個。咁一個譬如好似梁家傑咁嘅人呢，如果2012再去選嘅話呢，我相信入唔到場嘅。區議會方案更加荒謬嘅就係，你諗下，政府接受而家嘅功能組別係不符合普及同平等選舉嘅，但係佢唔單止冇建議點樣廢除佢，仲加多5件，加多5件之後就變咗35件要廢嘅嘢，原本應該抌30件嘅，加多5件要抌35件，係咪好不合理呢？所以大家一定要明白呢個爛方案咧，我哋不能夠支持。但係竟然曾鈺成主席咧，係會將佢嘅政治誠信啊都置諸不顧，就話而家已經表態會支持呢個方案。劉兆佳又睇死我哋，就話呢一個5區公投運動一定失敗。未投話定你失敗，嗱，香港人咧要明白啦，而家形勢非常之險峻嘅，你一定要出嚟投票，我哋要不認命，我哋一定要為公道，5/16記得出嚟要投呢一票，香港人咧係要爭氣嘅，我哋係不會認命，不會啞忍，為公道，請大家出嚟投票，多謝各位。好，唔該。咁跟住咧就係互相發問嘅時段嘅，咁頭先都講咗啦，問咧就有1分鐘，咁而答咧就有5分鐘嘅。咁首先咧，我哋咧亦都請翻一號黎敬輝開始先啦。係，咁我有我有一條問題想問梁先生啦。咁其實大家都見到我哋係不論喺早期啦，
究竟我哋應該有我哋應泛民主派裏面對公投呢個方法，其實都議論不分，直至可能直至我哋直到上年年尾，令泛民主派裏面嘅民主黨同埋其他人士就一致反對啦，從而形成咗普選聯嘅誕生啦。而另外一方面，公社啊，咁亦都好致力咁樣推動呢個公投。咁其實因為我明白到其實而家公投唔係一個民主運動嘅開始，而係其實之後我哋公投完咗之後，我哋聚合咗好多民意之後，咁呢個先係長遠我哋呢個更加要急、更加劇烈、更加急、更加激烈嘅民主運動先係真正開始。咁其實咁如果係之後我哋泛民，即係我你哋泛民主派究竟點樣可以合作又好啊，定係點樣再傾翻嚟？咁因為時間夠啦，梁家傑請回答。好啊。其實咧，民主運動從來咧都係崇尚多元，亦都係包容嘅。咁所以，我一陣間完咗呢個論壇咧，都會過去維園，同終極普選聯盟嘅朋友發動嘅嗰個支持撐公投嘅撐唔係撐公投，撐呢個真普選嘅遊行咧，我一定會參加嘅嚇。咁就我諗頭先阿黎敬輝問得好好啊，其實。呢、这、一個民主運動咧發展到呢度咧，我哋睇到都係要團結嘅。你睇到九龍東咧，其實個勢頭咧係唔差嘅，因為咧我哋有民主黨嘅朋友，亦都有社民連嘅朋友，喺2008年嘅幾條泛民主派嘅團隊咧，都係齊心嚟到去發動我哋嘅支持者。所以你睇到廣大嘅民調咧，事實上九龍東話出嚟投嘅票咧。據分析是最實的，咁所以大家明白團結先至係民主運動的前途。簡單一句啦，我諗我哋根本就係冇分裂的本錢，只有咧團結的必要嘅。咁所以我哋一定要真係睇清楚形勢。譬如好似而家終極普選聯盟咧，佢哋去爭取談判係得個吉，我哋而家呢一個五區公投運動咧，就大力俾人打壓。又俾劉兆佳之流咧去睇死你，出曬口術、抹黑等等。咁大家明白咧，呢個民主運動已經去到一個咧係相當之嚴峻嘅階段啊！如果我哋真係要為呢一個民主運動保留一份尊嚴，我哋要出嚟投票。咁我諗阿黎敬輝都記得啦嚇，即係我哋喺。這個和社民連之間呢，其實不同時間呢都是有很多意見的，甚至公民黨受到社民連很多批評的。但是我們呢今次在大是大非的問題上面呢，為了要創造一個條件給香港人出來一票一票去投給阿爺看，投給煲太知，我們不要特權，我們要公道，我們不雅人不認命，我們呢都可以一起合作了。咁所以希望咧，泛民主派嘅支持者同埋泛民主派嘅不同嘅政團、政黨都能夠用同一個心情，喺呢一個危急存亡嘅關鍵時刻，大家企埋一齊，真係5·16，大家呼籲自己嘅支持者一定要出嚟投翻一票，還香港一個公道。我哋嘅議題就係盡快實現真普選。廢除功能組別，廢除特權，呢啲特權拖住香港後腿。你淨係睇啲地產發展商，而家仍然繼續呃尺呃價，但係曾俊華同埋鄭宇華出嘅9招12式，招招冇力，全屬虛招。你就知道咧，其實而家話緊事嘅，當然唔係曾俊華同埋鄭宇華啦，而家話緊事嘅就係啲大地產商。如果你買600呎樓，佢交450呎俾你，差啲要還神咁滯嘅。咁呢個係唔公道喎、你去街市買菜，人哋呃你稱，嗰、那個台商咧都可能俾人拉去見官噶嘛。但你10000多元一尺樓，佢呃你100多-200呎，竟然不需負責嘅。咁大家就明白踢走特權係好重要，所以我哋好希望喺借呢個機會都呼籲所有九龍東同埋全港嘅市民。在5月16日一定要出来，民主派要大团结，我们一定要出来踢走特权。